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正如之前嗰集所講啦，咁我就攞到呢隻新機甲啦。不過朋友攞線唔緊要啦。促邀個朋友玩下啦。呢個好消息真係，我都未試過。之前成日見到哇，黐線嘅隻嘢超快咁飛，又射佢唔到咁樣，個機甲又難搞咁樣，我真係因為攞個機炮啊嘛嗰陣時，炸唔到佢，好難頂喎。而家到我恰人啦。哇！黐線，啲朋友唔識嚟嘅全部，咁我先我自己開始啦。好啦，唔知會有咩事發生啊？咁我個人其實玩機甲就唔係好叻嘅啫。咁不過呢，就唔知啦，因為其實幾好玩咁睇落去。真係，依家好似冇乜人玩機甲喎，依家點算呢？通常我去到30秒就會 reset 一次咧，因為有時刷新呢，其實會有少少幫助嘅。嗱，唔知咩原理咧，但係係咪啊？又證實咗一次，一個人形機甲15.6米，試下呢隻嘢，睇下咩外觀先。Griffin 喎，幾好玩嘅喎，250能量度只需要。喂，係咪？喂，又係呢隻，好黐線！我哋呢度原來全部都係唔緊要。點啊？等我試下朋友嘅玩法話，好玩喎呢支嘢。睇下先點咧？好似話喺呢度可以兜上去，我懟入去先，睇下先。好似有條友喺上面，嗰邊有條友我聽講。係啦，呢度。我係呢度。廁所飛到最頂，我想講。黐線我型喎，正喎喂！但點解好似亂咁飛咯？黐線！呢支嘢散熱快，但係超耐喎，超耐先開到咯呢支嘢。原來呢支嘢跳到嘅呢支嘢，型喎！呢把槍好易過熱，但係就好好玩。我喺度啊，你望唔望到其實？Oh crap！俾佢望到添。我喺度啊，嚟一射我一棒。哇！我黐線真係嚇親。哇！真係。喂，早晨。我喺度啊！我喺度啊！喂，但係超難搞咯。喂，咁都俾我殺到人，好玩喎！喂，有冇啊？前面！頂住！唉，舒服實。啱啱捉親，好嚟繼續。黐線開始爛喎，我想講。可以飛到最上面呢，試下先。趁冇人發覺。其實我咪飛咗，我想講。黐線呢個乜料呢個？喂，哎呀！佢點睇到我㗎？喂，黐線算啦，唔緊要，話你贏緊佢，我繼續。又有嘢玩啦，好嚟。我去翻啱啱我度試下飛上嗰間樓先。我唔係太熟悉佢點樣飛咯，究竟係。不過試下都好。咩料啊？哦，咁我去到250先。咩料啊？其實我咪飛緊，我想講做乜嘢佢？算啦，是但，快啲啊！等250，算啦，全攻住等啦。係名，我喺度啊！邊嚟？喂，懟冧佢哋啊！靠你哋啊！黐線，唔識玩啊呢嚿嘢，算啦，衝過去懟冧佢哋啊！嚟啊，幫手唔該，唔該晒啊！唔該晒，好開心有個朋友幫我手，哇！你當我爆你唔到依家，我就爆俾你睇。咪哇！咁樣玩法其實，即係紅鷹真係幾勁，只係啲血少嗰啲，不過就幾唔錯嘅。總括而言，其實佢係都好好玩嘅，其實。我明啦，要跳高啲嘅話就係咁。明白。哇！我次次嚇到，但係支槍好易過熱喎，我想講。
哇！黐線啊！有冇跳得咁高啊？先啦，你繼續，我哋開始咯。黐線，邊個咁勁啊？加龍炮，明白。嚟繼續。邊個啊？亂開槍，驚你而家？我就喺度俾你劈，係一過嚟一劈我，劈我，快！好正喎！呢部嘢真係 Griffin 嘅結晶。其實玩一局嘅，呢局贏咗啦，我諗都好快贏㗎啦呢個。我要成為新一代嘅偷襲狗，但係佢散嘢都散超快咯，講真。邊個亂咁開槍？我想講，我喺你後面啊，傻仔。Oh crap！不過唔緊要，贏緊嘅。好啦，咁其實差唔多完嘅影片，不過我諗大家都估到勝負啦，應該嗬。如果遲啲裝咗嗰個充電呢，即係啟動能量嗰個充電寶嘅話，我諗其實真係好屈機喎，其實。因為呢部嘢本身咧一快到咩咁，雖然你話飛就飛得耐咗啲，不過算啦，走啦，唔關我事嘅，唔關我事㗎，我路過射你嘅咋。嚟一個嚟啊！驚你嚟㗎！機炮，我最憎人用機炮呢世人，我最憎人用炮應該係話，又唔係我殺嘅點解？可以再跑過，繼續。我死咗啦！好嘢！黐線，係佢射中我。好嘢！咁啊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啊，哇！我最佳擊殺原來。咁好啦，咁多謝各位咧，就睇個影片啦。我繼續出下啲片咁嘅。但係總括而言，呢支槍真係好好用，呢支機炮真係好好用嘅，所以我推薦大家咧都係咁做。你睇啦，集成電腦添啊，小飛俠添仲話我啱唔啱啦？好啦，咁各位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